佢天生聰明，佢才華橫溢。如果時間可以倒流嘅話，我會想改變啲咩？我又會點樣去做抉擇？佢贏得輕易。下個禮拜會有貼餅比賽啊！你會唔會得閒？比賽贏咗又點啫？係咪真係幫你升到大學啊？阿爸，我想講呢，我今日排戲嘅時候呢，俾導演讚。你做晒啲功課未啊？我都係想唞下啫。如果時光可以倒流嘅，如果時光可以倒流嘅話，講得太快，聽唔清楚，嚟多次。唉，子軒，你咁樣聽日嘅演出點算啊？又出街。我只係想俾你見到，我喺台下努力咗咁耐，先至換嚟台上嘅一次 good show。我只係希望我輸嘅時候，你可以俾一個擁抱我。我只係想你問我一次攰唔攰，而唔係問我考第幾。仔，我到啦！喺禮堂門口見到你張海報，好型喎！等你完 show 出嚟一齊影相。我哋嘅故事從來都唔簡單。你嘅傾聽、接納同在，令我哋獲得力量繼續前行。